係，你哋本身星期日嘅，但係星期六嚟緊係冇做呢個可以報。哇！呢個新手班好嘢，真係。我哋起碼冇呢個可以有鬥波加強度。咁我哋嗰啲師兄唔好，咁你係好勁㗎嘛，冇呢啲。好嘢。邊個？條腰啊！條腰唔夠幼啊！係啊，隻腳遞唔起啊，早少少遞腳呃到落去嘅。呢腳下次教你，下次教你。呢腳拖地啊！喺香港儲下錢，早啲翻鄉下退休可以，真係啱啱先開始仲講去冇啊！香港揾哇！你隻份喺香港做屋租啊！會計都揾到下錢啊，大哥！好多客咧都真係做金融，即係總之內地讀金融或者做金融，即係可能做一係做銀行，一係做投資，即係總之係關金融。好多啲專才好多，即係我未聽過落嚟，即係我而家接觸嗰啲做親嘢都係呢一類嘅嘢咯，就唔會即係唔會嚟香港話做其他嘢㗎，真係。所以即係讀書又係讀金融，睇下仲有冇，基本上係吉位，你望下嗰啲吉位可以放到，我覺得你起碼要有個係啊，先簽得晒。不過嘅你一係香港你係你得閒有冇翻下近人哋啊？翻深圳係咯，翻嚟。真係好，我屌你！我就嚟要唱好，日日都唔使唱好，咁樣先得滯。而家好多人都翻內地，不過又咁講啊，你點講咧？雖則你嘢食啊、服務啊、地方都靚咗好多，但係始終係可能有時有啲位係變化。但係我覺得係好咯，但係又咁講喎，而家內地人落嚟香港落班，啲文化水平高咗好多。我啲客咧好有禮貌，好客。我講好客咧，唔係有禮貌咁咧，即係佢個人個品個思路係好正常，即係佢唔會覺得要落你着數。好彩咯，我覺得我又即係遇親啲客，我啲客，我可以用單純嚟形容佢咯。我夠膽講，即係有啲可能做緊住30歲嘅啦，我見上次揾我買樓嗰個，買間一房400幾500萬，就係自己應該自己儲錢買嘅。佢講係啊，住一房咯。不過佢即係佢知道自己個能力係呢啲㗎啦，佢就揾翻呢啲。咁啊佢揾到，咁我都好開心㗎，幫佢揾間佢中意。佢第一就有翻咁上，佢都幾叻嘅，我覺得做運動，跟住又即係又好禮貌啊，女仔嚟嘅仲要，一個30歲，我30，係啊，不過唔係嘅，佢首期嗰啲其實又唔係好多啫，即係如果你其實你500萬樓，你可以50萬首期，啊佢做咗，你諗下啦，佢30歲喎，即係可能做嘢做咗6年㗎啦，咁可能屋企又幫少少啊，佢媽。啱啱我就做咗個又係內地客個仔嚟讀書嘅工作，又係都係專業人士嚟㗎，又係都好禮貌好似。一啲啲，我初以為咧，譬如大部分帶啲仔落嚟讀書嗰啲都有錢。都未必，因為我前日有個客撞啱佢個客，我睇樓，佢都係個仔來讀書，跟住佢都係揾啲500萬嘅喎，仲要2房3房，都難。但係大部分落得嚟香港嘅都
10個9個半都係有錢嘅，好少撞到個冇錢嘅。即係我講有錢嘅意思係真係買1000幾百萬樓係真係即係起碼有幾百萬首期嗰啲神。內地讀書係咪點講啊？我聽有啲朋友咧，佢細個讀書啊，中學啊或者小學咧，佢係要冇得翻屋企，放假先翻到屋企。高中係啦，小學都係。係啊，唔知喎。即係總之高中佢都話冇得翻屋企㗎，一定係1至5，係咪㗎？你哋都係㗎？點解咁慘嘅？你陣拉開啲有時你有講嘛？咁啊係嘅，可以唔喺屋企住，即係你問我都覺得係喎，唔使翻屋企。但係佢話係夜晚都上堂嘅喎，即係佢話係朝頭早去到夜晚，佢話我話唔係啊，有啲唔係啊。係咯，你咪算嘅喎。但內地全部高中都係咁。呢排冇得揀啊！係咯，一定喎，佢就話，所以點解要？我就話點解啲仔都要去外國讀書啊？咁解啦。因為佢話太過高壓啊，又冇得翻屋企。厲害！全部高中都係咁。轉啦，好酷啊！我識過有個成都嘅好叻㗎，但係佢同我講啊嘛，啲高中啊，真嘢。不過佢又好叻嘅，同佢傾偈就知，一做嘢好爽快嘅，係啊，個流程啊嗰啲，得啊！你我慢慢執。流程即係好成嗰啲秘書。準備啊！準備多2分鐘啊！威哥，掂有威哥。大健。唔係啊，呢個波唔係我哋㗎，呢個細路仔嗰啲㗎。呢個都唔係啊，呢個 AFD 嗰個。呢個我哋講嘅有。買啲相關工具，買啲男仔翻嚟，比較好嘢！倒掛！喂，講笑啊！小心小心！舉手！後啲形上好啲，啊！呢個衝上形上好啲，你要咬腰頂啱呢個，單少少。
，fans 有想法嘅而家。哇流喎，崩完㗎咯，我頂崩咗㗎。呢個啊？爆咗側邊，吉咗落去啊！我有一個係一踢落去就冇氣嘅，知道？哦係咩？爆咗嘅應該。唔係啊，嗰啲個小朋友波嚟㗎，佢哋踢嗰啲，好似嗰個係嘛？呢個踢出我態度喎，佢個態度咪就係態度爆波啦！你邊有可能啱態度好差喎，咁淋。喂，大佬嘅喎，係大佬，你先知啊？但係呢個波嘅喎咁易爆唔啱點？半衝嗰個足球大佬，嗰個香港代表隊，亦都係一個足球名宿，一個右後衞，東方右後衞唔錯嘅踢得。開波未？開波唔係，佢係好佢自己教嘅，佢有好多教練幫佢教。但係呢度出貨嚟嘅。哥，你啱啱封係封呢個㗎？哦，點解有兩個嘅？打俾大佬先知喎。你攞咗兩個嚟啊？攞啊，佢喺度㗎。呢個係我見到，我認得係 Ataka sell 我哋嗰個，我就話可以試下佢咁平。如果係我哋就真係有4個波。有咩真係一 search 出嚟？冇賣廣告喎，當年我哋咩時候？Jenny 嗰陣 search 我哋係皇馬，業餘足球班裏邊嘅皇馬。睇嚟女仔班我哋要再整大啲，越嚟越多女仔踢。可能我要開班女仔班。我覺得我哋即係呢足球班嚟，同埋生一隊女仔班嚟，梗係啦。我哋齊嘅有20幾人，20幾人。哦，咁啊真係我哋。我哋冇賣廣告，冇賣㗎，冇賣過。係啦，鬥翻後邊個。哦，我覺得係嘅，佢手嗰時應該係7、8月，7、8月。好啊！靚波啊！你搬咗嚟啊？差唔多。嗰時啱啱係阿林嘅校隊。係呢度冇氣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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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冇氣。呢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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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度。好啊！好多人。應該係啊，阿林。林係啊，有兩個係好犀利，三
3個咯，阿陳係3個。幾好啊！覺得好差。有冇撞親啊？真係唔明有冇撞親？佢好似個腦咁啊！咁腳踢。嗰頭都有啲人嚟，嗰頭都有啲嚟等嘅。我走啊！喂，打返位啊！死啊！其實開頭好多，其實開頭呢排都好多。咩嗱？就平時好少，就問我我有個朋友又喺度踢嘅，跟住問我話邊個即係我話你啱你哋男嘅，好男嘅一齊踢。我冇啊，咁會唔會有啊？黐線，我唔會有啊！我趕走晒類似班類似男仔嚟，家俊啊、Happy 嗰啲啊，係啊。嗰啲唔聽我就冇再問佢哋咯。乜3個？我見到佢哋有喺都係有自然飛歐咯。咁咪留翻 Julian 喺度咯。即係 Julian 係雜步步，又 book 嘢，跟住又有車咁樣。喂，因為始終越嚟越多女仔又咁啊！喂，樽執好大家，個波未翻好㗎啦。呢個唔袋啦，哇！呢個唔袋啦係嘛？哇！怪聲嚟嘅呢個。